歡迎大家收聽馬鞍山村山屋實驗計劃網上廣播節目第10集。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鞍山探索館館長 Rick。今日咧，我哋繼續咧又請到咧昔日礦村嘅村民咧上到嚟同我哋分享咧礦村一啲唔同嘅生活嘅故事，係啦。咁啊，而家坐喺我對面咧就有一位我哋都好熟悉嘅，我同佢都好熟悉嘅一位舊生啦。咁啊，不如等佢自我介紹一下先。係，各位好，我姓姚，叫做姚玉安。我爸爸咧就姚錦雲。咁啊，爸爸係邊度人啊？係北方人，係湖北人。湖北人即係外省啦。如果我哋簡單啲去稱呼係啦。咁啊，阿姚玉安係啦。咁啊，當年咧，其實你即係係喺呢度出世啊，定係點啊？咁樣嘅？哦，我直情係馬鞍山出世嘅。即係真係喺條村入邊出世嘅。係。哦，OK，係啦。咁你住邊一區嘅？同埋喺邊一邊讀書嘅嗱？我哋好直接就會問啊，因為呢度咧通常都係兩邊嘅，一係就基督教，一係天主教啊。咁啊，姚玉安，不如你又即係同大家分享下。哦，我出世嗰陣時咧，最早期間屋咧就喺嗰個河邊嚟嘅，喺河邊嗰度出世，即係喺邊個區啊？我哋呢度有4個區條村，即係我哋馬鞍山咯。係山頂啊，山頂區，OK，山頂區嘅河邊，係啊，你哋有啲朋友叫坑邊啊嘛，係咪？係啊，在嗰度出世咯，後期先至搬咗自己起屋，搬咗入嚟村入邊嘅。哦，即係再搬高啲。係啦。哦，咁啊，邊一年出世啊？姚玉安你？我係1951年。係啦。哇，咁算係即係喺礦村入邊早出世嘅小朋友喎。係啊，因為我哥哥以上嗰啲冚唪唥都唔係呢度出世嘅，除咗我之下嗰啲全部喺馬鞍山出世。哦，OK，你有幾多兄弟姊妹啊？咁樣？7兄弟姊妹。哇，都算係一個熱鬧嘅大家庭喎。哦，嗰陣時個個都最少都4、5個噶啦。個個都有。咁所以你7個啊，算係比較多少少啦，咁樣。係啊。係啊，咁我爸爸咁啊，哇，都要努力搵錢先至可以養到起呢頭家喎，咁樣。咪就係喺馬鞍山做礦場咯。OK， 佢做咩崗位噶？判頭嚟嘅，應該就係。OK。佢自己咧嗰陣時喺大陸咧落嚟咧。佢帶埋成班伙計一齊過嚟嘅，係即係好似而家我哋睇嗰啲大陸電視咁咧，孭埋嗰啲被啊咩，去到邊就孭住啲包袱咁啊落嚟，咁去到邊度就做到佢直情喺嗰個地盤度瞓噶啦。OK， 即係喺國內嘅時候就係咁樣啦。係 OK， 咁其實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啦？我都有興趣了解多啲嘅，即係你爸爸啦，姚錦雲啊嘛，係咪？係啦。咁佢其實即係點樣由國內去做嘢，跟住就輾轉嚟到馬鞍山呢度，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多少少？我聽我爸爸同我講咧，因為我都問過佢，我話點解你會嚟到即係香港呢邊咧？咁佢又同我講，佢嗰陣時不嬲喺大陸咧，佢都係做判頭，即係話頭先我所講孭住啲被鋪啊，去到邊度做到邊度。咁做啲咩工作噶？其實都係地盤，係都係做地盤，喺大陸都係，即係乜都做嘅。以我所知咧，佢同我講最初咧就喺九江，即係江西嗰邊嘅九江。九江咧做下啦，做到好似廣州邊界嗰個叫做坪石嗰個地方。咁去到嗰度咧，即係最近香港嘅啦，就有人同佢講，馬鞍山有個礦場，你想唔想嚟做？個有得做，梗係嚟做啦。咁就過咗嚟呢邊。咁佢大概係咩年份嚟到馬鞍山咧？嗱，我計數嘅啫，係，因為我大佬咧就喺嗰個坪石嗰度出世嘅，係之前嗰啲唔好講啦，之前嗰啲即係我家姐啊，我哥哥冇，因為我有2個哥哥嘅。咁最遲嗰陣時咧，佢就喺坪石出世嘅。咁我哋咧，我爸爸咧係2年一個嘅。
如果我50年咧，我估計佢應該係51，你51年，唔係佢51或者50年已經落咗嚟。哦，OK 嚟即係話馬鞍山嘅。哇，咁真係算係早啊！即係我都形容佢係第一批嚟到呢度做礦工嘅人。係啊咁但係佢又唔係真係淨係做礦工咁簡單啊！即係我哋都講啦，佢做判頭，即係我哋叫工頭係嘛係啦， ？OK，咁佢做嘅嘢係點嘅咧？即係工頭咁同一般礦工有咩分別咧？即係嗱，佢溝通咧係即係話同大公洋行溝通咧，梗係我爸爸去溝通噶啦。咁啊，點樣去做咧？係工人咯，即係我爸爸嗰啲工人點樣去做嘅啫，係咁樣嘅啫。嗯，咁知唔知道其實佢點樣接到大公洋行嗰啲工作嚟做嘅咧？哦，咁我唔清楚啦。係，即係總之有人話俾佢聽，今日就有個工要做，有個係啦，有啲嘢要做，咁啊做啲乜，咁佢跟住就去揾佢嗰隊工人咁樣。佢不嬲都有開噶嘛，佢喺大陸做開噶嘛，帶啲即係嗰陣時，我估計都有成40-50人嘅。哇，都幾大喎呢個隊伍。因為嗰陣時咧係點樣咧？我哋帶咗過嚟咧，呢度特別啲，係因為冇地盤啊嘛。係咁就喺而家咧交通，即係話嗰個車站嗰度，係車站嗰度都就有自己起嘅，係起咗3個嗰啲大屋。係咁啊，入邊咧冚唪唥係2層嘅碌架層，就係啲伙計喺度住嘅。係哦，即係我哋而即係唔家講嗰啲淨止我工棚啊，係嘛？唔淨止我爸爸，係仲有其他啲判頭。以我所知又有姓高啊，其他嗰啲咧，即係嗰度有成三棟啊，呢啲咁嘅屋嘅。係我其中有一棟咧，我爸爸咧就喺路尾，哦，另外一邊咯又係咁大，大約係有成一間啊，喎，係10幾米咁長啦，嗯，闊啊大約係10米左右啦。佢即係一個哇，都真係幾大我哋叫間。工棚，工棚係啊，冇錯。喺度煮大鑊飯嘅。哦，係啊，因為冇茶樓酒家好多咧，即係單身噶嘛，係嚟翻到嚟有飯食，所以咧，至於點計我就唔知啦，即係煮埋佢食啊，係扣佢工錢啊，點樣呢啲詳細嘢我就唔清楚啦。因為我就係聽下你爸爸即係喺國內，即係由帶領啲工人落到嚟啦，即係香港去做嘢啦，喺馬鞍山礦場做嘢啦，有冇啲技能係即係佢好特別，即係佢有嘅？哦，技能咧就係話燒炮，係燒炮咧就要攞炮牌嘅。係咁我爸爸咧係第一個攞嘅。哦，OK，即係喺馬鞍山呢度第一個攞炮牌嘅。係啊，早期咧係冇爆石呢樣嘢噶嘛。係呢個工程係最早啦，5幾年啦，係即係你要攞炸藥，要同礦務處攞啊，要乜嘢啊，一定要排。 OK，但係呢啲就係即係譬如可能你爸爸咁嘅形式，佢清楚帶住一大隊人就會係啊提供翻呢啲嘅你要安照顧啦，係啦，安住佢住啊、食啊嗰啲啊嘛。咁啊，正話阿姚安都有分享啊，最初啊住坑邊嘅，拉尾咧就又搬咗上去山頂高啲嘅地方，咁啊喺度就搭咗間屋住。咁呢個都係即係我哋聽到好多喺礦村入邊，即係唔同嘅朋友，佢哋都有一啲即係咁樣唔同嘅故事。咁啊一個故事咁樣就組合成即係馬鞍山礦村嘅古仔啦，咁樣。咁啊，我又想問翻多啲阿姚安啊嗱，咁啊介紹咗你爸爸即係一啲背景啦。咁你嚟到呢度咁啊出世，咁跟住你喺邊一邊讀書噶？我喺信義會基督教，係基督教嘅。OK，佢嗰度係有2個啊嘛，一個天主教，一個基督教，係2間學校嘅啫。係 OK。你對於以前喺度嗰個學校生活，仲有冇啲咩印象啊？可唔可以同大家即係分享下咧？印象咪就喺度讀書咯，啲老師就喺即係城市嗰邊過嚟嘅，朝頭早過嚟，夜晚翻去都好辛苦噶。咁啊，據說即係當年呢度教書好似唔係用廣東話噶喎，係咪啊？啊，唔係，係廣東話嘅，但係咧，我哋嘅校長咧就係北京人嚟嘅，講普通話嘅，所以我哋咧呢度咧就
有學普通話嘅。普通話嗰本書咧，我哋叫說話呢本書，說話真係寫住叫說話。係啊，說話。咁咧，首先由波波摩科學起嘅。係，OK。咁啊，而家仲記唔記得點樣講啊？記得所有如果係基督教咧，天主教我唔清楚。基督教嗰啲咧，如果係咧廣東人，不論佢廣東人、潮州人咩人都好，一定識講普通話。點解嘅咧？即係校長講普通話啊嘛。你如果細細個咧聽佢講啊咩咧，個個都識聽識講，同埋仲有得學咧。一定要學。OK。咁啊，除咗喺度即係返學有呢個說話呢個科目之外啊，仲有冇其他科目你記得噶？都同以前公民啦、國文啦、英文啦，係都係嗰啲咯。哦，OK。數學嚟都係嗰啲書，係佢哋數學叫算術，係算術嗰本書。係有邊一科你最中意噶？我最中意係英文。點解咧？嗰個老師教得好。係有冇啲片段你仲記得噶？即係令你覺得哇，佢真係好啦咁樣。我最記得嗰陣時，因為我哋嗰陣時係5年班，小學嗰啲我都唔記得啦吓。4、5年班咧，一個係姓馬嘅馬老師，佢教英文，教得非常好。咁尤其咧，讀到5年班咧，學嗰啲佢專教嗰啲文法。嗰啲前置詞啊，嗰啲咩詞我好記得嘅。另外買嗰啲課外書咧，自己買啦，當然。即係去會考，唔係即係升中學嗰陣時買本嗰啲書咧，佢就用嗰啲嚟教我哋嘅。所以我最記得係呢樣嘢。係都好多即係深刻嘅回憶啊！喺以前喺度讀書嘅時候。好啦，咁啊嗱，返學你就返即係基督教啦，信義會嘅小學啦。好啦，咁平日喺即係山頂區咧，即係嗱，你都喺度生活咗一段時間係嘛？即係大概幾多年度咧？我11歲走嘅，係11歲就出嚟九龍嗰度讀書啦。OK。讀6年班，我讀到5年班，6年班喺嗰陣時，6年班喺老虎岩嗰啲天棒學校嗰啲學校，天台學校係啦，冇錯。OK，又係叫信義會。係啊，即係轉校轉翻去信義會。OK，係當年都好興嘅，即係喺香港嗰個即係環境裏邊都好多天台學校係啦。咁我哋又翻條村入邊啦。咁阿姚安，你喺條村裏邊就生活咗11年啦。咁你喺山頂區度生活啦，其實你對山頂區嗰個印象仲記唔記得咧？即係大概係點嘅咧？嗰個模樣記得。係可唔可以分享多少少入邊係點嘅咧？嗰陣時真係好多，又即係話嗰個水坑頂嗰度啦，一路落到去路尾，其他中間最多咧集中喺天主教、基督教嗰個圍住嗰啲屋。係會唔會嗰度就差唔多係山頂區個核心嘅位置咧？係冇錯，因為我哋夜晚喺嗰度玩咧，都喺嗰度喺呢度玩噶啦。OK 咁啊，山頂區係住外省人啊嘛，係咪？你都係外省人啦，都有潮州啊、廣東啊，都有好多噶。就我哋信義會學校嗰度咧，對面嗰度都有個佢哋嘅潮州會館，但係唔係話淨係潮州人上啊，我哋去啊，邊個去都 OK 嘅。係 OK。咁啊嗱，最旺嗰個區就喺天主教同埋基督教教會嘅範圍裏邊啦。係啦，冇錯。咁啊除咗屋多啊，咁啊啲屋有冇其他即係功能啊？啲鋪仔啊，或者賣嘢？鋪頭有，鋪頭以我記得都有10零間嘅，沿途啊，即係話成個村最少都有10零間嘅。有冇啲鋪頭你深刻啲記得佢賣咩啊？咁樣噶？
都係賣嗰啲百貨咁咯，乜都有嘅，都係賣啲食啊，小朋友食嗰啲嘢啊，糖啊嗰啲咁係嚇。有冇啲食物你好記得㗎喺裏邊？如果講小食，我記得又係喺我哋學校對面嗰度咧，有個鋪頭咧，姓林嘅。係嗰陣時佢賣咧，我哋從來未見過嗰啲蘿蔔墩，哦，蘿蔔墩係點㗎？即係一個圓圓嘅，即係倒嗰啲麵粉落去啊，再擠啲蘿蔔絲啊咁落去咧，咁炸出嚟嘅，好好味嘅。係嘛？我記得嗰陣時好似係1毫子一個。啊，咁你啊間唔中啊會買嚟食下係啊，有錢先至係喎，唔係話我哋嗰陣時冇零用錢啊，啊？冇零用錢噶，咁點樣會有錢可以買到蘿問阿蔔墩食？媽攞咯，睇下阿媽俾唔俾咯。即係睇下你乖唔乖嗰日。係啊，嗰日乖咧就因為嗰陣時個個冇話去同而家咁去食早餐嘅，冇噶，都係喺屋企自己炒飯食啊，即係冇話牛奶麵包冇噶。嗯啊， OK 係啊嗱。阿姚安就提到即係蘿蔔墩呢個美食啦，但係如果而家聽緊呢個節目嘅朋友咧，有興趣咧，都可以去揾翻咧我哋嘅聲音導賞嘅第3集、第4集，因為日期入邊咧都介紹咗以前即係礦村唔同區域嘅一啲嘅食物嘅故事啊。好啦，嗱，食物嘅話題我哋即係講到嚟呢度啦。咁啊，今日我哋邀請阿姚安嚟到呢度咧，其實仲有一個好特別嘅話題嘅，因為咧我同阿姚安之前傾偈嘅時候咧，咁佢又分享到咧，原來以前咧喺礦村咧有大戲做喎，係咪啊？係啊，有個戲棚添，有個戲棚嘅，係啦。咁啊，你有冇去過嗰度睇大戲啊？睇過。係嘛？係啦，咁咧係啦，嚟到呢個時間咧，不如我哋就一齊聽聽我哋聲音導賞嘅第10集啊！歡迎大家收聽馬鞍山村山屋實驗計劃嘅聲音導賞節目第10集戲棚與電影院。馬鞍山礦村承載咗一代礦工家庭嘅生活故事。作為香港唯一一條礦村，你又有冇好奇過喺度發生過嘅奇聞趣事呢？嚟到節目嘅第2季，我哋會繼續用聲音導賞帶住大家一齊試試放慢腳步，收集一塊塊散落喺礦村嘅砌圖，拼湊出當時樸實而有溫度嘅鄉郊故事。我阿爸當年做工頭，大家都會叫佢做老闆噶。記得啊，佢仲請過七小福嚟山頂戲棚做京劇。50年代中期，馬鞍山礦村已經發展成4個主要聚落，大家喺辛勤工作、努力求存以外，都有停落嚟休息下嘅時候。據說最先有戲棚嘅地方就係山頂區。每逢新年期間同埋盂蘭節都有大戲睇，早期會由工頭出錢喺外面邀請唔同戲班嘅人入嚟做大戲，為咗滿足嚟自5湖4海嘅村民，大戲嘅類別都好多元化。戲棚會有齊唔同嘅戲種，除咗京劇、粵劇之外，據說仲有潮州戲添。睇大戲好受礦村村民歡迎。慢慢連碼頭區都開始有大戲睇，會由礦場公司出錢請戲班。每逢有大戲睇之前，就會有工人用木材搭好戲棚，製作長木凳，簡單佈置，提供俾一眾村民。大戲開鑼嗰時，仲會有人喺度賣甘蔗同生果，場面相當熱鬧。當年大戲嘅卡士星光熠熠，除咗有由于占元帶領嘅七小福，仲有新馬仔、石燕子、吳君麗、林家聲、李香琴等等，真係不得之了啊！其中村民睇大戲最深刻嘅一次，就係由新馬仔唱嘅折子戲《萬惡淫為首》。
嗰次新馬仔為咗一位因為大火而冇咗間屋嘅礦工籌款而獻唱，一眾村民都紛紛慷慨解囊，捐錢幫助嗰位村民渡過難關，場面令人動容。礦村認真係一個臥虎藏龍嘅地方啊！曲藝名家黃志韻老師亦曾經到訪礦村，教授村內礦工拉二胡同唱戲。據說粵劇名伶林家聲先生喺成名之前都曾經喺馬鞍山礦村跟隨黃志韻老師學習唱戲㗎。天主教都有戲睇㗎，我喺嗰度睇過《俠盜羅賓漢》，喂，好精彩嘅。礦村係一個多元文化嘅匯聚地，有傳統中式戲劇，又點會冇西式呢？雖然冇戲棚咁熱鬧，但喺礦村山頂區天主堂操場嘅空地，每到放映之夜都會拉起投影用嘅白布嚟到播電影，一樣吸引唔少村民嚟擔凳仔睇翻場戲㗎。教會每1至2個月就會放一場電影，播嘅都係外國電影。有村民回憶話，最初播嘅都係一啲有畫冇聲嘅電影，後來就開始播有對白嘅電影啦。不過講嘅都係英文嚟嘅，雖然大家唔係好聽得明，但係無阻大家100%投入。喺呢度曾經上映過嘅戲包括有《俠盜羅賓漢》、《賓虛》、《木馬屠城記》、《Ivanhoe 劫後英雄傳》同《Hercules 大力士》。每次觀眾都幾乎坐滿整個操場，十足十成個正規戲院咁㗎。每次播放嘅電影都係教會喺外面借翻嚟，一卷卷膠卷咁裝喺放映機度播。每次套戲去到一半嗰陣就要停機更換膠卷，但係村民從冇怨言，反而趁機嚟個中場休息，同周圍嘅街坊傾下偈，分享下生活日常。教會播放電影，除咗為村民帶嚟娛樂，仲會令村民接觸到西方文化。無論係戲棚裏邊鑼鼓喧天嘅茶督撐，定係教會操場銀幕閃爍嘅黑白畫面，對當年嘅礦村人嚟講，都係生活中難得嘅一刻喘息。想知道更多有關馬鞍山礦村嘅鄉郊故事，就請繼續留意馬鞍山村山屋實驗計劃嘅聲音導賞節目。我哋會以聲音帶你遊歷礦村，探尋礦村獨特而珍貴嘅鄉郊文化。馬鞍山村山屋實驗計劃係由鄉郊保育資助計劃資助，基督教香港信義會社會服務部主辦。係啦，咁啊，我哋聽完即係第10集嘅聲音導賞啦，都了解哇，原來以前即係礦村除咗辛苦工作之外，其實都有啲娛樂㗎喎。咁啊，其實都有部分嘅故事咧，都首先我都要多謝阿余安，因為即係佢同我分享咗啲故事，咁啊令到我覺得啊呢個題目都幾特別，都令到我即係好想寫落去啦。咁啊，所以我邀請阿余安你親身分享下啦。你有去過戲棚去即係睇個戲啦？咁啊睇過啲咩戲咧？仲記唔記得咧？我最記得咧就係我爸爸請嚟嗰個咧京劇，係京劇，係請邊啲咧？就係于素秋嘅爸爸于占元，咁同埋佢成班佢啲徒弟，嗰個徒弟咧就係個七小福，而家嘅七小福啦。哦，哇！原來有啲咁樣嘅古仔喺度噶。係啊，係啊。咁啊，京劇係睇啲乜嘢咧？我真係唔係好識嘅，所以就不如你分享多啲俾我聽。京劇就做京戲咯，佢哋唱啊都係唱京戲噶嘛。係吓，咁 OK， 有冇啲咩嗱？我聽到七小福，我就諗起啲武打嗰啲場面啊。咁有冇嗰啲嘢？有嘅。係啊，有冇啲咩劇目你仲記得啊？嗰啲我哋細個唔懂京劇啲劇目，我哋唔知。係
好啊，咁啊，京劇有睇過啦，因為嗱，礦村都五湖四海啊，有冇其他劇你又有聽過咧？廣東戲聽過，粵劇，粵劇粵劇，哦，OK，咁粵劇有冇啲咩印象咧？冇嗰陣時，我哋都係5、6歲啊嘛，邊度？我哋咧就話趁熱鬧係啊，至於做其實都唔係十分集中去睇戲嘅，係，即係因為咧，逢係有呢啲地方咧，一定有小食噶嘛，哦我哋掛住食噶嘛，咁我哋小食食嗰啲都係有碌蔗啊，咬下都已經好開心噶啦，係嗰啲即係嗰啲甘蔗係嘛？係啦，哇！冇錯，我即刻諗起以前咧嗰啲民初嗰啲劇啊，即係啲人就係去有個紙袋包住啲蔗啊，咁啊跟住一路睇戲一路食咁樣啊。咁除咗係啊有碌蔗咬下之外，有冇其他嘢食啊？冇噶啦，係賣嗰啲水果之類嘅咋，係嘛其他冇噶。 ？OK，咁嗰個戲棚即係喺邊個位置嘅？大概戲棚咧就喺我哋嗰、我頭先所講嘅工棚，係再後啲嗰度咧，係即係近住嗰度。如果喺馬鞍山大嗰啲嘅，應該知道嗰度有個水博嘅係吓，就係嗰個位置頂。但係而家咧就低咗咁多，我唔知點解係冧咗定乜鬼？係個形狀改變咗，個地貌改變咗。係啦，哦，即係喺山頂區嘅喎個戲棚。山頂 O.K. 即係你睇個戲嗰個戲棚喺山頂區。O.K. 咁坐幾多人到啊？嗰個戲棚哦，幾多人都得，啊？點解咁犀利？空地嚟噶嘛，對面就係係佢嗰個戲棚咧，本身2層嘅。係以我所知咧，佢後台啊係2層嘅，係地下咧就佢哋嗰啲化妝間嚟嘅，即係佢哋換嗰啲衣櫃啊，同埋嗰啲喺度化妝啊嗰啲就喺嗰度。2樓嗰度咧就佢哋瞓覺啊。哦。咁即係佢哋做戲就唔係喺嗰2層嗰度嘅，喺出係邊。嗰個台咧就喺出邊嚟嘅，後台咧就係化妝啊、換衫啊嗰啲嘅。係就係加埋瞓覺嘅地方。咁有2層嘅， O.K. 所以或者叫閣樓啦吓，啊。上面就瞓覺啊， O.K. 咁當年做大戲收唔收錢嘅咧？唔收。唔收嘅。啊！任何人都去睇都得。係我哋個個咧自己擔凳仔嘅，個個都係自己擔凳去睇嘅。因為我哋以前嗰啲咧凳咧，個個屋企都有噶啦。係所謂功夫凳，長嘅坐3、4人嗰啲，係哇！即係自備凳啊，自備凳仔啊。逢係去睇大戲又好，睇電影好，都係自備凳啊。嗯。咁啊，小朋友唔帶凳就坐地下噶啦。係，咁啊，通常做幾耐嘅咧？啲大戲咁哦，同而家啲大戲一樣啫嘛，啊，個零鐘咁啊。咁啊散場啦。係啊，大戲嗰啲都係做個零鐘嘅啫嘛。OK，係啦。咁啊，其實除咗即係話阿姚安講話睇大戲之外啦，咁我都知道即係村入邊即係有中式又有西式，有電影睇喎，係嘛？姚安電影咧就冇中式嘅，係全部西式西片嚟嘅，係喺邊度睇咧？係天主教哦，天主嗰個教操場就會通知全個馬鞍山噶啦，個個都知噶啦。係啊，夜晚咧個個屋企人咧係啲即係父母嗰啲咧，自己擔凳上去啊，或者個仔啊同佢登個功夫凳上去。 OK。我想象到個畫面都幾特別嘅，即係無論做大戲啦，或者即係有電影睇啦，即係大家都會拎住張凳仔咧，就開始喺個山頂區嗰度聚集啊！即係會唔會其他區嗰啲人都會上嚟睇嘅？會啊，咁真係好熱鬧啊！即係原來即係我想象以前礦村夜晚就應該好寧靜啊，大家休息嘅。咁但係原來有陣時有啲娛樂有啲節目嘅時候咧，即係都會吸引大家即係一齊上嚟呢度去集合啊，去睇啊。好啦，咁啊翻去問下睇電影先，喺天主教嗰度，即係天主堂嗰度睇電影啦。咁啊喺即係嗰個位置係操場，操場，佢個操場。係咁啊，佢因為佢個天主教操場嗰度咧有幅牆嘅，係後面嗰度咧就養狼狗嘅。佢夜晚放出嚟嘅，係嗰幅牆咧就白色嘅，所以就影落
電影就放落嗰度，唔使拉布啊佢嗰度。OK，就投射落去個牆身上邊。係啦，冇錯。 OK，咁啊，有冇睇過啲咩電影你記得噶？咦，我記得咧，我睇過嗰陣時咧，都係啲好啲 Ivanhoe 啊嗰啲啊，俠盜羅賓漢啊嗰啲，明嗰啲有名嗰啲咩演員啊，我最記得咧就係阿倫迪龍，係佢做邊套戲啊俠盜羅賓漢揸劍噶嘛， ？OK，佢做羅賓漢。 50年代係嘛？係啊，係啊， 50你年代讀緊小學係啊，50年代嘅時候，哇！即係我冇諗過咁早咧，原來已經有露天嘅戲院咧，可以即係。從來冇嗰個中文嘅，係咪英文片？ OK，咁但係有冇聲啊？聽有係啊有埋聲添嘅。係有聲，但係咧父母一定唔識，我哋都唔識，係咪講英文嘅？因為冇字幕嘅，個個都睇，係嘛？即係就算唔識，我淨係睇住個銀幕都覺得好開心係嘛？初咧，其實我都唔即係話唔知係做咩戲嘅，但係自從出嚟，我讀咗中學嗰陣時咧，讀書係咩俠盜羅賓，我哋係讀嗰啲課本噶嘛，係俠盜羅賓漢啊，咩 Ivanhoe 嗰啲，我哋讀嗰陣時再諗啊，咩木馬屠城記啊嗰啲，讀下諗下，哦係嗰套戲啦，咁樣嘅啫。啊，就唔係話我咁叻知道呢個係咩戲啊咩，後期睇戲嗰個歌咁犀，即係咁似嗰個明星嘅咧，啊係嘛？阿龍迪龍你又識唔識？其實我哋後期我哋睇嗰陣時咧，諗下呢個就係佢啦，咁樣啫。咁啊嗱，我諗應該同而家去戲院睇戲好唔同啦。咁啊有冇啲特別嘢你記得同而家睇戲即係嗰啲分別啊？同大家講下咁樣。個分別在於咧，戲院咧係有兩部機嘅，係吓咁我哋睇嗰度咧係得一部機嘅啫。咁會有啲咩唔同咧？嗱，佢唔同在咧，佢唔會連接落去嘅，因為如果你戲院睇啦，呢個就嚟完啦，佢又開咗嗰部機咪繼續咯。係我哋呢度咧一餅帶睇完咗冇啦，佢要換帶啊嘛，就停一停換帶咯，就咁咯。中 OK 間 cut 咗噶啦，唔同話你喺戲院睇，一條戲呢個接呢個接，佢因為嗰部機冇得接。係，所以就要人手。因為佢冇啦，成個碟用晒啦，係咁佢咪要拆咗嗰個落嚟，換個第二卷落去咯。係咁樣，所以要停嘅。OK，哇！咁我開始又諗到多啲啊，即係其實要喺出邊帶嗰套戲嘅菲林啦，應該以前係菲林啦，係啊，即係要喺出邊。哇！佢點樣攞到入嚟嘅咧？係即係有人借俾佢哋啊，定係要租噶？咁我唔清楚啦。我諗佢都係租啊，或者佢教會啲點樣，我唔知啊。以前睇戲同而家即係入戲院睇嘅，你覺得個氣氛有冇啲咩唔同咧，或者相同咁樣啊？唔同在啊，佢連接性唔同咯，係嘛？你戲院嗰啲連接性，同埋你睇咩嘢，佢又有翻譯。我啲西片我哋全部都唔懂嘅，一樣係咁睇。嗰個年代就係咁啦，即係都係一種娛樂啊。雖然你聽唔明佢講乜，但係睇畫面，大概知發生緊咩事啦。咁樣係啦。咁個電影通常即係幾耐會放一次嘅咧？幾個月一次嘅啫，一年好似2、3次咁上下啫。係，但係咧到佢放嘅時候咧，你哋自然就知道有得睇嘅。係啊，佢點宣傳咧？好簡單啫嘛，馬生唔使一個知啊，全世界都知噶啦。OK，都係口耳相傳嘅。係啊。OK，佢咁啊，冇話通告咁啊，冇。係，咁啊，大家一齊就浩浩蕩蕩咁啊上嚟睇戲啦，咁樣。但係至於咧，你話馬恩橋啊、半山嗰啲有啲人有冇嚟，我就真係唔清楚。我哋又即係阿姚安又分享咗以前即係由睇即係戲棚嘅大戲啦，到即係原來喺天主堂嗰度睇嘅電影啦咁樣。咁啊，其實原來以前呢度啲生活都幾多㗎喎，即係喺呢度入邊係啦。咁同埋咧，因為咧我認識阿姚安咧都係即係比較特別嘅，即係因為咧就你應該本身係
有一段時間唔喺香港生活噶嘛，係係啊，咁啊，然之後翻到嚟，咁啊，然之後先至認識翻啦，咁係啊，啊，我有印象就係其實啲以前嘅同學仔啦，其實有一段時間冇見啦，咁啊見翻啦，咁其實你仲記唔記得嗰個情景嘅？即係大家好耐冇見咁樣。係啊，好耐冇見噶。但係我後尾點解會聯絡到咧？因為咧，我哥咧有 join 埋嗰個馬鞍山之友啊，嗰啲咁嘅有啲唔同嘅群組啦，係啊，係啦。咁啊，佢又唔知點樣撞到鄭瑞娥嘅，係即係撞到你以前其中一個同學仔，係其中一個同學。嗰個同學咧買咗一本嗰啲礦山嗰啲書俾我哥哥，叫我哥哥送俾我，佢要買送俾我嘅。咁啊陰差陽錯咧，我哥哥啊攞錯咗個電話，我打嚟打去咧打錯咗，俾人鬧。隔咗3幾個月啦，咁我就再問我哥哥，我拿佢過嚟對一對個電話，原來佢抄錯咗。到後期咧，我再重新攞到個電話咧，就揾到鄭瑞娥啦。咁所以就再加入個信義會同學會咯，就咁樣大家都見面。係見翻面個感覺係點咧？即係應該都好耐冇見噶咯40年啦，喎，係嘛？有啦。啊，見翻面咁，因為我嗱11歲出去，到呢個近期都係2-3年前先見翻啫。今年幾多歲啊？今耀啊年74，11歲走嘅。即係離開咗60幾年啦呢度。但係其中我都有翻過嚟馬鞍山嘅，但係撞唔到啲舊同學噶啦。OK，開唔開心啊？即係撞翻啲以前即係書友仔、讀書嘅同學仔啊，啲兒時玩伴咁樣。開心，見面咪食飯飲茶吹水咯。大家回憶翻以前喺度嗰啲生活。係啊，講下舊底啲嘢啊，喺馬鞍山嗰啲嘢啊。有冇諗過點解即係離開咗呢個地方咁耐啦，即係或者出咗去生活咁耐啦，都依然即係大家都想一班同學仔或者以前啲左鄰右里，大家都想聯繫翻，點解會有呢個心嘅咧？唔係不嬲都有嘅，但係苦無機會，因為之前咧都有啲舊同學都撞到嘅。係咩咧？就係我哋自己就嗰陣時咧。嗰啲大過我哋啲大哥哥啊，佢哋咧不嬲有組過馬鞍山之友嘅，係，所以有啲同學咧，即係譬如話好多陳雙九啊、李兆堅啊嗰啲，都有馬鞍山之友一齊嘅，都有聚過嘅。咁啊，我想問下，即係呢個問題，我都會問，即係唔同嘅即係舊嘅村民啦。你覺得喺馬鞍山生活嘅呢11年啦，對你往後嗰個人生有冇一啲影響，或者即係引導你即係去點樣發展咁樣嘅？唔同嘅，喺馬鞍山咧係開心嘅。晚晚做完功課食完飯咧，所有啲同學仔又好，不女天主教又好，基督教好，大家聚埋喺度咪一齊玩啦。咁小朋友係最開心噶啦嘛，有得玩就即係嗰種左鄰右里嗰種關係係嘛？係啊。嗯，同埋咧，個個屋企唔使閂門嘅，係冇鎖門冇呢回事嘅，係點解咧？冇偷嘢呢樣嘢噶嘛。個個都係屋企冇人咯，冇偷嘢呢樣嘢，就算偷你都冇乜嘢偷啦。哦，OK，係因為大家生活都有啲艱難啊，係嘛？即係互信咯，互信嘅機會好大啦。我諗呢種氛圍都好特別嘅，即係喺礦村呢個地方，因為大家可能當年即係都係走難落嚟啦，然之後慢慢建立自己嘅家園啦，即係所以左鄰右里嗰種關係其實好密切，即係亦都因為有咁樣嘅童年，所以大家又即係覺得，咦，我哋如果可以相聚就即係就可以再見就再見啦，咁樣係嘛？係啊。 OK， 好啦，咁啊，我最後想問一個問題嘅，
如果有啲人想認識呢個地方，係啊，即係想認識礦村啦，或者礦場都好啦，即係呢個地方，即係一個鄉郊嘅地方，你覺得你最想俾佢哋知道啲乜嘢咧？知道啊，即係有馬鞍山呢個地方個開始咧，就係因為有個礦場啊，冇呢個礦場咧，根本上冇馬鞍山啊，都係啲農村一樣噶啦。大部分都係即係話呢度有工作做，先至嚟到呢度聚集嘅啫嘛。所以即係你又會話俾大家聽啦，係啊，呢度呢個村落嗰個背景同出邊嗰啲好唔同嘅，係冇錯因為係有個採礦嘅工業延伸出嚟，所以先有呢條村。係，然之後就有好多五湖四海嘅人嚟到呢度啦，冇錯啦。咁所以就好多唔同嘅故事啦，係啦。咁我哋都鼓勵即係聽眾啦，即係如果你有興趣嘅話，都可以即係去留意翻我哋一啲活動嘅資訊啦，即係睇下，即係其實裏邊咧有啲唔同嘅內容，都俾你可以認識到咧，即係呢個礦村一啲唔同嘅故事啊，係啦。咁啊，我哋今集嚟到呢度啦。咁啊，下一集咧就再睇下有咩礦村嘅故事，同大家一齊探索一下。好啦，拜拜。拜拜。馬鞍山村山屋實驗計劃網上廣播節目係由鄉郊保育資助計劃資助，基督教香港信義會社會服務部主辦。